調翻轉嚟嘅，呢點抽埋。係啊。再嚟多。哇！咁高啊嘛！呢個喺嗰個上嗰個中區入邊都有切頭，唔係你即刻攞鏡佢影㗎。試下就得㗎啦，睇教嘅。我整咗佢冇計啦！呢個女啊，單腳攝翻你個打翻轉頭都冇手，係啦，做乜甩手啊你？輸埋兩粒子都你啦，都打完啦。讓開佢！慢起內股。拉手嘛，你冇拉手，呢度幾高冇用㗎。你只係抹得一次馬咁點啫？冇拉手咁咋？完全冇啊隻手，唔知內股嘅精神喺邊度啊？靠腳，以前啲手都唔拉㗎，淨係睇呢隻腳。佢完全都唔拉手㗎啦。短頸啊！即係我打大，我其實係打手㗎嘛。我都咩招都打手㗎啦，基本上都係。有呢個咁樣攻法。又過嚟嗰個係嘛？係啊，未打完啊。係咯，咁快未打完你啦，咁耐咗我。冇拉手啊！隻手完全係廢啊！一腳佢哋真係完全得一腳㗎咋，完全冇手啊佢。佢又想入 perfect 時啦。哇！有手型嘅，係啊。拉手就好啦。又係再嚟喎，係啊嘛？又過嚟喎。冇錯，你加到3個字全真。如果佢喐我，就跟住佢喐。要你打知道啊！後邊打開哥，小偉哥，標入嘅都話，標入點得㗎？打黃金加時，黃金加時，所以你一觀眾好大隻，你問下呢啲啊，對面觀眾孖踢咗咯喎，孖踢咗唔計嘅喎。重複嘅錯誤啊！呢啲又係。
好，再攞慢啲啦，停啦！喂，乖啦，起身啊！如果佢唔係掛住講邊嘅，應該冇乜冇聲。啱啱瞓咗身瞓，側邊。